Hello， 大家好啊，又係我 Tony 啊。今日我嚟到屏山最成熟嘅片區屏山中心，介紹呢個樓盤叫做財富城二期啊。嗱，呢度財富城二期咧，呢個叫宏德園啦嚇，佢而家仲有貨尾嘅。咁而家就嚟加推咧，就係呢個叫裕德園，係啦，呢個裕德園。咁第二個地塊嚟嘅。咁佢呢度咧2棟3個單元嘅。咁呢個地塊咧就叫明德園嘅。嗱，聽落個名咧係有少少似香港嗰個居屋 feel 嘅，但係佢都係70年嘅商品住宅樓啊。咁佢而家加推呢一隻最細有一隻係68 2房1衛嘅，咁仲有83嘅3房，係啦。咁呢所有地塊咧會喺出年嘅年底3個地塊全部同時交樓嘅。咁呢一度咧係宏德園咧，佢而家仲有少少貨尾嘅，40樓以上就做緊特價，係啦。咁佢特價咧差唔多2萬至2萬8至到3萬幾蚊嘅單價。但呢度咧宏德園咧係有一個缺點啊，佢呢度咧同回遷戶咧係同一棟嘅，即係你一棟裡面有回遷戶嘅，係啦。呢個就係硬傷嚟嘅，所以令到呢一個地塊咧係銷售就麻麻地嘅嚇，銷售麻麻地。因為我又唔明咧，佢財富城呢個發展商咧點解會將靚嗰啲樓層咧係俾咗個回遷戶㗎？呢個真係百思不得其解嘅。咁呢一度咧就相對咧係嗰個花園會細啲啦，我就覺得花園會細啲嘅。但係呢度咧都會有啲同人才房拼埋一齊嘅。咁人才房咧就只租不賣㗎嚇。咁呢個都係佢硬傷嘅其中之一。但係點都好過呢個地塊，點都好過同回遷戶住埋一齊嘅。咁呢個就係人才房。獨立小區係啦，2棟3個單元嘅規模。嗱，咁我點解會話呢個財富城二期咧係屏山中心位最成熟嘅地方咧？嗱，不如咁樣，我出去解釋翻俾大家聽啊，好唔好？而家嗱，咁我而家喺銷售中心咧就行咗出嚟啦。咁呢個就係銷售中心，呢度就宏德園。我話40樓以上仲有啲特價單位嘅，係啦，呢一度。咁我哋望住手指嗰棟咧就係裕德園。即係而家就嚟加推呢個屋苑啊！呢個加推呢個屋苑，咁可以望一望嗱，呢邊咧係一個深城頭嘅中心公館啦。佢嘅二手價咧，而家掛牌價咧係3萬7，咁啊大概成交價咧都係3萬1至到3萬2嘅。咁可以望一望嗱，呢度係財富城嘅1期，咁佢其實佢嘅叫價咧掛牌價都係3萬7到啦。咁成交價咧相對硬淨少少，3萬2至3萬3嘅。咁行前少少咧，就有一個天虹百貨㗎嚇，天虹百貨。咁嗰邊咧就有一個天虹百貨，後邊咧就有一個地鐵站，叫做16號線嘅深和站。咁深和站搭呢個站咧，就去到屏山高鐵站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度咧仲有一條地鐵線㗎喎。呢度行落去，行5-6分鐘度咧，就有一個14號線嘅屏山廣場站。呢度行過去5-6分鐘嘅啫。咁嗰邊咧都係財富城呢個集團咧。一路舊改嘅，一路推進嘅，2、3、4期向住嗰邊嘅。咁呢一條路咧就係嗰邊有個雙實驗嘅學校，係啦，雙實驗學校，係啦。咁我哋過馬路，咁嗰邊行落去咧，行幾分鐘咧，都有一個屏山廣場嘅出口，另外一個出口啊。所以呢邊嘅交通咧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喺未來咧28年咧，仲有一個19號線叫做屏山劇院站啊嚇。都會通車嘅，喺嗰邊嚟嘅，咁啊行200米到嘅啫。即係換言之，呢度有3條地鐵線，1條高鐵。咁未來咧遠少少咧，仲有呢個城際客運嘅，直接喺大灣辦過去寶安機場嗰邊嘅。交通係絕對冇得輸，幾個地鐵口嘅。咁如果你話天虹我唔中意行，咁可以搭呢個地鐵站，可以去到屏山圍嘅益田假日，係啦，益田假日嘅。咁可以望一望啦，呢邊咧街鋪咧都係滿鋪開業㗎，嗰邊都係嘅。地產鋪都有幾間嘅。咁衡量翻呢個社區成唔成熟咧，地產鋪都好緊要嘅。如果地產鋪開咗好多咧，即係話佢係二手成交都幾大嘅。咁其實財富城二期咧，佢都會有一個故事嘅。佢之前2個禮拜咧就話裕德園25000蚊至到26000蚊嘅單價。打響呢個減價嘅頭炮，但係咧政府咧就唔批，仲要漏嘢就叫埋幾個減價嘅發展商，即係話佢哋內卷式惡性競爭，亂咁減樓價。
天劍嘅和悦府啊，天劍嘅瑞雲府啊，花若蓮啦，幾個發展商都話要減價嘅，仲要一嘢係減好多嘅。所以而家政府叫停咗，出埋文件就話俾你哋聽，唔可以一次過減咁多，係啦。咁其實我就覺得咧，政府去干預呢個樓市咧，無可厚非嘅，因為對面二手價都成交都差唔多32000、31000嘅嚇。咁如果你呢個屋苑一嘢去到25000、26000咧，咁啲二手客咧真係叫苦連天㗎嚇，真係叫苦連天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呢個屋苑咧就2.5至2.6萬呢個價錢咧就唔會㗎啦。咁約摸我頭先聽嘅銷售咧，因為而家未開盤嘅，銷售就話佢未來10月中會有價錢。咁個單價咧約摸咧係28000至到29000啊，呢個價錢。咁啊唔排除咧會有啲都會有啲回贈啊，回贈同埋暗碼底有啲折扣俾啲買家嘅。咁我就認為咧，政府咁樣去干預樓市咧，無可厚非。但係咧，我更加覺得咧係而家係買家咧對呢個房地產市場咧係冇信心。最緊要咧係買家對呢個房地產市場重拾呢個信心啦。嗱，唔好講咁多啦。咁我哋而家上去呢個玉德園，上去睇一睇佢示範單位係點樣嘅。咁我哋而家嚟到實體嘅示範單位啦。咁呢度 total 咧42層高嘅，3梯7房。咁我哋而家係6樓啊。咁睇咧係2房1廳1衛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交付標準啦。呢度就冇預留咗個鞋櫃嘅位置俾你啊，但係冇做鞋櫃俾你嘅。嗱，呢個樓盤簡裝係啦，好多嘢需要你以後自己添加嘅。好，過嚟望望呢度就係餐廳啦，68平嘅餐廳，細咗啲係咪啊？係咪細咗啲？嗱，呢度咧都要提一提，呢個係消防規定要有嘅。內地超高層咧就一定要有啲咁嘅消防喉嘅。咁望望廚房，嗱，呢個廚房佢所有嘅嘢都唔會做埋俾你嘅，就係交付標準就係咁樣，俗稱簡裝。再睇一睇觀眾簡裝。咁呢度咧就有一個生活露台。係啦，生活露台計一半個面積啦，擺洗衣機啊、晾衫啊嗰啲咁嘅嘢啦。咁佢個戶型咧，我就覺得68方咧就唔會話好出彩㗎啦，裝修都唔會好㗎啦，因為呢個樓盤咧就賣咧係 location 配套成熟。咁第一間客房咧，咁呢個第一間客房嗱，望望係東南偏南嘅嚇，客房係東南偏南嘅，細啊細咗啲。嗱，呢度咧，而且唔係新規產品。42層高，使用率咧都係偏低嘅。咁個廁所咧其實都細㗎嚇，呢個馬桶位嚇，呢邊就係沖涼。如果你想整個嗰啲玻璃玉屏都比較難啲，可能要整嗰啲塑料布嗰啲拉埋嗰啲咯嚇，簡裝啦，冇辦法嚇。因為呢個樓盤咧真係主要嘅賣點就係位置係啦，同埋配套交通方便。呢個就係主人房。咁勉強咧，又唔係話勉強咯。嗱，如果你呢邊做咗個櫃，勉強可以3邊落床嘅嚇，勉強咯。咁如果你話拍埋呢邊咧，其實都得嘅。咁可能個空間就比較大啲嘅68方。嗱，佢之前咧就25000幾嘅單價咧，就俾政府咧就截停咗、暫停咗。咁啊，最新嘅價咧，可能備案價咧會去到唔係備案價 ，sorry 啊，係最終嘅價錢咧，可能去到28500咁上下啦嚇。咁個露台咧，我哋而家喺6樓，呢邊係西南偏西嘅，係啦，西南嚇，因為佢而家未做好啦。咁啊，如果你要個景觀開闊啲咧，可能要買高層少少啦。我哋而家喺6樓嚇，6樓嘅。咁如果係當佢有單價28500嚟計，68方咧，約摸係差唔多都要去到190萬嘅啦嚇，190萬。但係點都咧平過周邊嘅二手，平過周邊二手。同埋呢一度咧，嗱，不如咁樣，我哋睇一睇83，仲有2隻積，一隻係普通嘅品字型嗰啲積啦，一隻係南北通透嘅。咁我哋可以望望83啦，呢度啊。傳統嘅樹廳83平嘅，其實呢一隻戶型咧個景觀咧就幾好㗎嚇。呢一隻戶型嘅賣點咧，嗱，佢呢度咧朝東嘅，如果你賣得高咧，可以望到屏山嘅中心公園嘅一馬平川啊嗰個景色。依家喺6樓，係啦，呢邊就係實驗學校啦。咁如果你賣得高，嗱，呢一度咧係唔係超高層嘅？即係如果你買得高咧，就可以望落去嗰個屏山個中心公園咧，嗰邊咧就係都有個地鐵口可以行過去。呢個未來玉德園嘅花園範圍，
咁啊2棟3單元嘅規模咧，呢個花園係似乎係細咗啲，係啦，似乎細咗啲嘅。咁冇辦法，3個地塊而成嘅，好嘛？咁我哋入嚟再睇一睇佢其他房。咁廚房咧都係簡裝啊，又係簡裝，乜都冇嘅。咁如果你廁所啊，或者係廚房啊，你都要使幾萬蚊㗎啦。如果要整靚啲，分分鐘10萬蚊㗎啦嚇。咁呢度都係一個生活露台啦，生活露台擺洗衣機啊，或者噼里啪啦嗰啲嘢晾衫啊，都喺呢一度。戶型嚟計咧，真係如果你追求極致嘅戶型、極致嘅裝修，咁呢個樓盤咧就好大機會咧唔啱你嘅啦。如果你追求配套、交通，呢個盤就啱你。樓盤就冇十全十美嘅嚇。咁呢個係第一間客房啦，係啦，第一間客房。咁佢係一衛嘅產品，佢就都係做咗3段式啦。呢邊係升盤啦，呢個係有嘅。咁到時玻璃櫥櫃玻璃鏡櫃就自己加落去。呢啲係好平嘅啫。咁馬桶都係好普通嘅明窗，係啦。呢邊睇下到時可唔可以做翻個趟門啦？呢啲都係有啦，浴室寶。呢個我就唔入去啦，都比較細啲㗎啦，係啦。第2間客房嚟嘅，呢個就係主人房，係啦，主人房。呢個就係83平嘅傳統嘅戶型。咁其實你買高啲咧，個景觀咧就比較靚啲。嗱，仲有一隻83平嘅南北通透嘅，我哋都過去睇一睇。但係嗰隻戶型咧，我個人咧就唔係好中意嘅。雖然話係南北通透啦，其實我就真係對呢啲麻麻地。嗱，雖然佢呢度獨門獨戶啦，喺呢度獨門獨戶，咁呢邊咧都預留咗一個鞋櫃嗰個位置。廚房個空間就大咗啲嚇，大過頭先83嗰隻嘅。右手邊係第一間房。咁呢一間房咧就基本上採光就冇乜㗎啦，仲要好似比隔離有少少都望唔到嘅，但個採光就爭啲啦。但係佢呢一隻戶型咧就南北通透。係啦，咁呢邊係餐廳咧，呢邊餐廳，呢邊係客廳嚟嘅，雙陽台。但係咧有一樣嘢咧，我拍埋俾大家睇啊！明唔明我講乜啊？夾咗喺中間，呢邊有遮擋嘅。我諗好多人都介意㗎嚇，呢邊係遮擋住嘅。你買得再高都係呢邊係遮擋住，即係你買呢個戶型夾咗喺中間嘅，你唔介意咪得咯？但我相信好多人都介意嘅。好啦。咁我哋第一間房簡單睇一睇第一間房，啲房都大嘅，呢個房係大咗嘅，3邊落床綽綽有餘，做埋個衣櫃。廁所，哇！呢個廁所惡搞喎，可能要到時整個嗰啲90度嗰啲趟門啦。呢我就唔係好中意呢啲。呢個第2間客房。第2間客房，佢嗱所以話咧，佢呢個財富城嗰個玉德園佢開則咧，我個人咧真係唔係好中意。佢除咗係交通配套好，咁佢83平，如果當佢28500嘅單價嚟計咧，就差唔多都要230幾啦，230幾。咁啱唔啱？自己考慮或者有興趣咧，可以過嚟呢度睇嘅。咁除咗我頭先話呢邊嘅交通啊、商場、商業配套啊，都非常之齊之外咧。其實佢附近咧仲有呢個6館1城嘅。6館1城係咩嚟咧？6館1城咩美術館啊、會議啊、咩會議中心啊、藝術中心啊，全部政府嘅資源，全部喺呢一個區域最集中㗎啦，係啦。咁亦都可以話呢個地段係屏山嘅天花板嚟嘅。咁就係因為發展商想將呢個屏山天花板嘅樓價打到呢個地板價，俾政府叫停咗，所以咧佢而家咧。個預售證咧都未攞到，喺政府嗰度棘咗喺度嘅。原本話國慶就可以攞預售證開賣，而家可能要到10月中、10月下旬咧咁都係我可以話呢個財富城咧係豬隊友嚟嘅，搞到其他發展商咧都唔可以明目張膽咁樣減價啦好嘛？咁如果對財富城2期、玉德園或者係甚至乎係宏德園有興趣咧，可以隨時聯絡翻我啦，90889097嘅預約現場睇樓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